喂，Hello，阿 Ken。喂，Sam。下個月又到呢個陰展喎。係啊，咁我哋要做足準備功夫啊。今年咧，我哋咧都有唔少新嘢。係咯，我知道你好似揾咗啲新嘢翻嚟，係啊俾大家聽下喎。係啊，咁就面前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對喇叭咧，就係即係我哋咧今次為咗呢個 AV show 咧，我哋咧特別引進咗翻嚟㗎。係啊，咁啊呢一隻咧就係即係嚟自法國嘅一個牌子叫做 Atlantic Slap 係啦。咁佢係專做喇叭嘅。我見到都係康設計喎，好似。係冇錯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都係秉承翻咧，想係要一啲比較高靈敏度、效率高嘅喇叭，然之後咧就用唔需要咁大嘅 power，咁樣去做一個比較有特色啲嘅示範，一個咁嘅組合嚟俾大家喺個會場度聽嘅。因為咁嘅關係咧，我哋今年就揾咗呢一對啦。冇錯，佢係康嘅關係咧。嗱，大家見到高同中都係康啦。咁而且佢係 compressor 康，咁所以咧個靈敏度相當之高嘅。咁加埋仲有一個15寸嘅指管低音啦，一個風琴邊啦，都係相當之容易搞嘅一個嘅低音單元啦。整體嘅作用令到成個喇叭啦，可以有咧98個 dB 咁高。我初步再見到下低有個窿咧，好似有少少特別嘢。係啊，呢個咧就呢對喇叭嘅其中一樣好玩嘅嘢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呢個咧，我哋咧叫做佢個箱嘅 bass reflect port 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呢個 port 咧，其實咧佢嗰個長度咧係可以有得調節嘅嚇。咁好簡單啫，即係伸隻手入去嘅話咧，佢有一個位咧可以咧俾你喐嘅。咁方便，可以就到你地方。咁同埋佢有個位咧可以咧俾你咧推到盡頭頂住嘅。咁咧就可以大家拉佢唔同嘅長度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就產生唔同嘅低頻嘅表現效果。咁你長啲嘅個低音量可以多啲啦。咁如果你短啲嘅話咧，個低音可以潛得低啲啦。咁喇叭有新嘅，咁機今年有冇新嘢聽？有啊，都有。Facemation 咧就今年就好特別啊，因為佢為咗要即係將佢自己膽機嘅佢其中一個即係中堅嘅 model 啦亦都賣得比較好啲嘅一個 model 嘅叫 MA2000咧，就重新改良。做咗一個叫做 MA3000。3000。好啦，講到 MA3000咧呢一部新機啦，咁其實咧佢就係頭先講過嘅 MA2000嘅新版啦，係咪？特別之處咧就係其實佢都係同2000一樣咧，佢係用2支300B 咧，就 single and parallel 咧，都係咧維持到有25火8ohms呢個咁嘅輸出嘅。但係咧佢特別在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喺前半月咧好多嘢咧就重新再設計過晒。咁最主要就係咩咧？就係咧佢個 gain 咧係比一般嘅 M 啦，無論原子級同埋膽都好啦，佢出嚟咧係多好多。係啊，因為一般後級最頂籠都係26至到28個 dB 度增益啫嘛。咁但係呢部機你真係估唔到，原來佢個增益咧去到34個 dB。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因為咧原來咧即係聽 Facemation 嘅工程師講咧，原來即係我哋衡量一部後級咧好唔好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即係最緊要睇個 power 有幾多咧，即係功率有幾多去衡量佢靚定唔靚同埋貴唔貴之外嘅話，原來咧要做一部好嘅後級咧，除咗呢一點咧，係個增益做得好唔好咧，亦都係一個關鍵。係啊，好難做㗎。係啊，咁佢係好難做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嘅特別之處就34個 dB 啦嘅增益啦。咁最主要嘅係咩咧？佢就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度嘅膽中間咧，其實咧佢係有一支咧，我哋叫做 driving stage。咁呢一支係佢今次好特別咧，就亦都好少人會咁樣用嘅，就係佢用一支 EL34嘅 power 膽啦。咁 power 膽 EL34其實佢個放大比率咧仲大過300B。咁但係咧佢咧就利用雙三極嘅方式，咁樣嚟去做咧，就令到佢咧可以咧就產生到有34個 dB gain stage 所以咧相當一個大膽同埋一個咧做得好特別嘅一個設計。究竟可以能夠喺咁大嘅 gain 同埋喺25火嘅膽嘅300B 嘅情況底下，能唔能夠做到個聲一樣係咁好咧？有300B 嘅膽味咧，而且亦要係好寧靜啦嚇。大家到時咧就記得要過去我哋個房度聽下啦。Sam，喂 Facemation 咧，其實咧除咗呢個新嘅膽後之外嘅話咧，好似仲有樣新嘢。係啊，今次廠方咧我記咗個最新嘅啱啱嘅 Facemation 咧，2200嘅唱頭2200啦。咁其實2200唱頭咧，即係以往出咗差唔多接近10年嘅2000嘅升級版。係啊，冇錯。你知咧2000已經好多人會賞識，同埋好多人都知道呢個唱頭係好靚聲。有人擁有過啦，係啦。咁變咗咧，廠已經諗咗好多地方真係可以改良到升級嘅話咧，就係而家新呢個2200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好多用家用緊嘅或者想買 MC 頭嘅用家咧，真係
係要嚟聽聽，因為佢好多突破性嘅改良喺呢度。冇錯，咁即係話其實已經唔少嘅 PP2000嘅用戶咧係啊嘅期待嚟喎。係啊，卒之可以有機會成功。冇錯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就真係大家咧，即係今次咧就千祈要過嚟我哋呢一個音響展，係啊同埋咧記得過嚟我哋嘅房間，我哋係 S425，係啊咁咧就我哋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大家。咁我哋喺呢個介紹係咁多先啦，因為我哋仲有其他嘅產品嘅新嘅產品嘅，咁啊到時大家去到我哋房間度咧都會見到㗎啦。好，咁啊，我講到呢度先。OK，到時見啦。到時見。拜拜。